Hello，大家好，我哋三元素。皆さん、こんにちは。僕はおじさんです。我係 T.R. Kelvin。我係馬仔啊，Hello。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個環節，而家咧就睇緊呢個嘅所謂嘅民建聯嘅之間喺度玩呢個香港咁。就係呢個啦。我笑鬼咁。咁咧，我哋就喺呢個嘅展覽嚟講咧，咁我哋轉頭都可能會發掘咗唔同嘅人嘅。咁我哋咧就呢次呢段嘅片段咧就會分為3片啦。咁就會講我哋唔同嘅嘢嘅。咁啱啱咧，亦都有一個無名氏咧入咗鏡嘅，老人家嚟㗎，我係每人。但係佢係馬仔嘅朋友啊。咁一陣間咧，我哋咧就會為大家送上一個影片啊，講下到底今年呢個香港動漫電影節咧，到底有啲乜嘢？好啦，大家等陣間見啦。拜拜。咁依家呢度咧就係香港感染嘅一個攤位啦。咁呢度咧就係主要係俾大家去玩一啲 VR 遊戲。咁依家咧大家見到中間啲位咧就係鍾樹根先生喺度玩呢個香港感染嘅 VR 遊戲。咁呢隻咧應該就係講即係香港感染咗呢個喪屍病毒之後嘅情況。雖然依家 VR 技術嗰個情況咧，就仲未可以去到即係話好靚嘅畫面啦。不過我覺得以依家嘅 VR 技術嚟講咧，能夠做到呢一種嘅程度咧，已經係一個非常厲害嘅事啦。咁而家呢個背景當中咧，就係呢個香港嘅立法會大樓啦。咁呢度咧就係呢隻應該樹根嚟。呢個好奇怪嘅異物啦，咁就要打嘅。咁啊樹根咧嘅動作咧喺度呢個好特別啦。咁啊樹根亦都完咗個 game 啦。咁咧我哋去睇下樹根有咩反應先。好嘢喎！好嘢嚇！感謝感謝多謝嚇！我大家唔似咪要打字難咁咧睇到佢玩完之後好開心。嗱現場咧樹根咧係喺度爭支槍㗎。冇講呢啲。咁雖然咧佢係爭支槍，但係屬於一個遊戲嘅槍嚟嘅，對人實質嚟講都唔係好刺激佢哋到 VR 睇。咁啊樹根咧而家發現緊佢自己嘅感受啦。我用真嘅做好啦，但係佢用呢個畫出嚟啲係喎，一睇就睇到呢種嘅好熟路，熟路。呢招條路係轉手連轉入。係啊，即係基本上都已經有90幾識字㗎啦。議員呢邊係咪？有咩冇撚㗎 ？OK 啊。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去行呢個係啊，咁呢度個攤牌就係呢個怪物彈珠啦。咁咧佢今期有嘅活動咧就係呢個香港會議展覽中心嘅其中一個任務。咁玩完佢咧就會有個金嘅。咁呢度樓下咧亦都有介紹嘅產品啦。咁呢度亦都有人 cosplay 咗一個怪物彈珠裏面嘅其中一個角色嘅。咁咧呢個玩法咧都同大家嘅轉珠嘅系列都差唔多一模一樣啦。咁咧大家如果喺呢度玩翻呢度有個活動咧，咁就次日咧就會有大概一粒金色嘅蛋去攞啦，同埋亦都係有唔同嘅產品嘅。咁而家呢度咧亦都有介紹緊係唔同嘅產品啦。咁咧就我唔講咁多啦，咁就大家自己嚟發掘啦。拜。我操咗。佢都唔知呢個咧係木棉花。我哋咧就開始做翻佢嘅代表樂基啦。
進攻緊呢個木棉花呢個攤位啦，咁咧你哋前面咧就有馬仔，咁而馬仔嘅身後方咧就有我指考 Kelvin 同呢個 Empire 我之神，係啦，咁我哋喂，睇下有冇新曬啊？喂，睇下嘢啦，啲壁馬嗰啲。喂，睇下呢個，睇下。喂，殺老師啊！放埋殺老師啊！哇！我哋係有地方去呢度睇下先，我哋轉頭再影戰利品俾大家。先咧喺呢個木棉花嗰度啊，我哋就買咗一個 puzzle 啦。咁跟住咧有兩幅嘅，咁就有唔同啦。跟住有個file 一個啦。咁你嗱影咗次啊，file 一個啦。咁有個襟章嘅，咁咧佢又買完之後咧有一個送過呢個屎忽福袋，係啦呢個咁嘅袋啦，咁左右嘅，咁我哋咧就轉頭會再有一段新嘅片，就係關於等陣間嘅原創作嘅畫面㗎啦。哇！老友，咁依家呢度咧就係 Mad Hat 嘅攤位啦。咁有佢將新出嘅呢個時空連擊鬥嘅呢隻遊戲嘅。用呢個氣球砌成嘅孫悟空。呢個咧就係啱cosplay 嘅一個人啦。對焦先，幫手對焦。好啦，見到大家咧入到 Level 7愛麗絲㗎係。我哋到呢邊都，咦？我哋呢邊係採用絕夠就停喎，即係我哋唔會用晒5秒嘅時間㗎喎。好啦，大家入個 warning 啦，去到呢度啦。玩呢個咧就係要多個龍打手上，而家咧就算係緊呢個好啦，見到阿呢個 G.O. 之塔嘅比賽啦。快少少咧，
家就係呢個神魔之客轉珠嘅比賽。快少少喎，係喎，阿樹呢邊快少少啊！我哋咧再睇要留俾皇冠，大家都哎呀轉咗就停啦，轉咗就停啦咁樣。好啊，所以呢一轉我哋勝出嘅係阿樹呢邊嘅。好啦，我哋請各位過嚟中間先啦，因為都準備咗禮物送俾你哋嘅。係啦，好，我哋麻煩我哋嘅大使將禮物帶嚟台前面呢一度啦。就係首先嚟嗰邊啦，係咪？首先嚟幫我哋將啤牌送俾觀眾嘅，咁而呢邊咧就請阿樹幫我哋將背包送俾呢位 fans。好，順便我哋影張相先，恭喜晒！帶大家睇先嗰個場啦。我哋有啲太多場嘅關係咧，我哋呢度咧就係呢個 Marvel 最近嚟啦，呢個呢個 Marvel 英雄嘅一個攤位，有大家都熟悉嘅 Iron 呢個，仲有呢個 Iron Man 啊，呢美國隊長衫， Civil War 啊，內戰啊，係啊，內戰啊，呢個英雄隊長衫，英雄內戰啊！我梗係專買呢個超人嘅，亦都有扭蛋機啦。嗰隻而家全幫隱約會成日出現個頭嘅就係阿馬仔啦。咁之後咧就係呢個鹹蛋超人。所有嘅超人咁咧，我輕攤我之站咧對呢個遊戲王咧都算係情有獨鍾，幾中意呢個係。咁同重慶都係啦，國村嘅隔離亦都有呢個龍王田啦。小型嘅攤牌啦，邊啊？就乜都買嘅。呢度都係一樣啦。啲龍虎門呢啲咧，小説嘅產品啦。呢啲乜都係。咁呢個咧動漫世界啦，咁我哋啱頭先咧就嘗試去排隊，不過咧就呢個人龍太長啦，就截咗隊嘅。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咧，我哋咧都有可能會入去睇下嘅。麻仔呢度我哋阿媽仔咧就買咗個新面具，呢個啊喂，咁就係呢個印住咗初音未來啦。精細啊其實。咁呢個馬仔嘅路人甲
就買一個白色嘅，有 DIY 嘅面具，冇乜都冇嘅，就決定 design 嘅。咁咧就呢個 Hentai 阿之人咧就買咗個咁嘅顏色嘅呢個啦。咁而調翻轉我自己咧就係Hentai 阿之人嘅花紋嘅紫色啦。咁咧呢度同場咧就有其他嘅遊戲區啦。咁亦都有呢個海賊王嘅商品啦。咁呢個萬定全部都係其中一樣賣模型嘅地方。天地包係啊，清楚嘅。呢個咧亦都有個零食喺呢度，呢個 Bandai 合作嘅，咁就專賣啲模型啦。咁我哋咧好啦，咁呢度啦，就係 PS4 嘅一個新 game 推薦緊啦。係，下一張。じゃあそのノクトと仲間たちっていうのが今回ゲームの中ではとても重要な存在咁而喺呢度咧，嗰邊就都有個 PlayStation 嘅。咁佢哋四個係非常重要角色，咁佢就稍稍去睇啦。呢邊咧都有一啲咩中間最前嗰個就係嘅單檔先啦。呢度就喺度講緊頭先嗰隻 game 啊 ，PlayStation 嗰度。簡単にだけ紹介しますね。係啦，咁佢話咧，其實咧，因為呢個係動漫節啦，相信咧，其實識動畫嘅人咧，都新聞我全部都識㗎啦，咁樣。ノクトは自分の國を旅立ち、そして旅を仲間たちと共に過ごし、成長してその国をその国に帰ってくる。そういうストーリーの中で皆さんと共に物語の中でこう進んでいくんですね。咁咧呢個王子咧，咁基本上咧佢就係踏上一個同呢幾個同伴踏上旅程啦。咁佢嘅目標咧就係奪回翻佢原本嘅王國。そのノクトの旅を支えるのがその後ろにいる3人。呢隻咧就好經典嘅。咁然後支持佢呢一次嘅旅程咧，就係背後呢3位角色啦。非常に頭が良くて、さらに料理が上手なイグニスというキャラクター。係啦，咁咧喺你大家嘅右手邊呢個 Ignis 咧，就係咧一個即係頭腦非常之即係聰明啦，同埋咧竟然係煮嘢食好好，即係好好食嘅人。でイグニスは宮野さんという方がボイスアクター。係啦，咁咧呢個 Ignis 咧就係由呢個貓毛啦，即係宮野真守去配音嘅。そしてそのちょっとワイルドな裸の上に上着を着ているこれがグラディオというキャラクター。係啦，咁另外咧呢個 Gladius 咧就係一個即係比較野性啦，你見到佢係就咁着住個皮褸嘅。彼は戦闘のプロフェッショナルでこのノクトという王子を護衛する役目です。係啦，咁咧基本上咧佢係一個戰鬥嘅專家嚟嘅，咁佢就喺戰鬥方面咧係會支援好多嘅。そして一番後ろにいるのがプロントというキャラクター。咁然後最後咧就係一個叫做 Pronto 嘅角色啦。プロントはソビッチ。咁咧呢個 Pronto 咧就係一個狙擊手嚟嘅。Bandai Stop 嘅隊員啦，又有個 LEGO 嘅，就全部都係香港嘅 X 啊等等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再去睇呢個高達。咁呢度咧就有新出用 VR 玩嘅一個 game 啦。好啦，跟住呢度咧就係呢個高達模型嘅攤檔嚟嘅。馬仔。呢個咧就係龍珠。咁呢度全場都係呢個高達展品啊！呢度有個 TV 咁樣正。咁呢啲就係呢個 SD 高達嘅模型嚟嘅 ，Freedom 啊呢部 ，Strike Crew Freedom 啦，又我最中意嘅一部機。